家全食緊啊！我擔住把遮嚟睇日全食啊！有雨滴滴滴㗎，聽唔聽到聲啊？把遮，哇，好黑啊！好黑啊！我覺得天邊都唔光㗎，真係。係啊！呢個嘢哇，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哇，毛管戙啦我依家。係啊！哇，好黑啊！天黑啦天啊！要10秒曝光玩嘢啊！哇，好黑啊！好黑啊！哇，好黑啊！除咗好黑之外，我都唔知講咩好啊！係啊，好黑仔啊！好黑仔啊！但係冇啊，完全睇唔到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！好得意啊！咁黑到夜晚喎，我覺得。係咯。食心未？食心啦。这个画面我觉得也很漂亮。同埋有幾點雨㗎咯，真係好大雨啊！係啊，冇街燈啊嘛，因為啲街燈唔預備而家着啊。係啊，有啲街燈着咗少。馬路係啊，好黑啊！好黑啊！唔知啲雀呢條街仔好正。啲雀仔點諗咧？嗬？係咯。呢條街好正啊！夜晚嗰度。點係咯？點解夜晚得咁快嘅？係啊。街嗰度啊，冇雨啦。黑到咧。好黑啊！咁黑嘅真係。係咯，咁上次咪好光真係。上次太細啦個影。上次係好奇怪地好光。哇！咁呢個影真係好大㗎咯喎。係好大㗎。大好多喎真係。呢個世紀嘅最大㗎喎，老細。係6分鐘啊！係啊。太陽咯。感覺是完全就是一片的漆黑。俾一眼望下都好啊！我都幾滿足而家咁樣。食咗㗎啦，但係幾黑啊真係。嗰度㗎啦，我哋睇唔到。好涼啊！我啲汗水好涼啊！又未至於好涼嘅，但係唔係熱咯。我啲汗水係涼晒啦。但係冇上次嗰陣風咯。冇啊！應該係沙漠先有啊。可能係啊，所以上次同今次都一個經歷啊！都幾好啊！你睇下。哇！食咗啦！準備生光啊！光翻啲啦，光翻啲啦。好黑啊！開始光翻啲啦嘛？有冇光翻啲啊？開始光翻啲啦。